一盒14件，咁就睇一睇有乜嘢。一個青金石就比較大件，即係其他色都要喺埋一齊啦。你啲青金唔係淨係藍色噶嘛。黃鐵礦啦，咁呢件就係黑基蒙閃靈鑽嘅不完整件，所以就好大件。黑碧璽三輪骨幹，佢嗰個結構都幾特別嘅。呢個係有一個 keeper 嘅白水晶柱啦。咁都係嗰句啦，睇一個 keeper 要睇反光位啦。Indigo Garble 橙土毛水晶棒，橄欖石。呢個係茶黃水晶棒，都係天然樣嚟嘅。透輝石，呢個綠色透輝石。琥珀，呢個係角閃石，幾靚仔㗎，嗰啲尖尖都好靚啊。咁但唔肯定係咪道士或者通靈嗰啲咯。角閃石就會有好多顏色嘅。咁你見呢個位度，你望住呢個位呢，同埋隔離係咪差唔多？但係就一個巴基斯坦，一個哥倫比亞啦。呢個係芒果水晶，芒果水晶就係因為佢個顏色啦。咁黃色嘅地方其實就係和絡石。咁你呢度都見到啦，佢唔係岩巉嘅，佢係有好多個起伏。你見到啲閃閃三角，即係佢啲晶尖嚟嘅。不過就唔係生得好完整咁嘛，中間有個空啦。咁你見到嗰個白水晶位啦，然後和絡石嗰個起伏啦，都係一樣。咁我仲有件黑碧璽，全部都係天然啦，乜嘢都冇做過，乜嘢都冇做過。咁連打磨都冇，拋光都冇嘅。咁睇下有冇需要認識一下水晶件咯。咁呢個價錢係非常之優惠㗎啦。好，拜拜。